歡迎大家收睇保險個案知多啲。我係 Matthew，我係 Mia。咁我哋睇翻今集嘅個案先啦。投訴人咧就喺佢嘅右肩發現咗一粒2.5乘2.5 cm 嘅腫塊，之後咧就進行咗切除手術。咁化驗報告咧就話佢患上咗隆突性皮膚纖維肉瘤，而且咧就出現咗惡性細胞嘅增長。咁惡細胞之間咧都有浸潤嘅情況出現。咁投訴人咧就有關嘅診斷咧已經向保險公司申請咗呢個癌症危疾嘅索償。保險公司咧認為隆突性皮膚纖維肉瘤係屬於結締性組織癌嘅一種，佢會生長喺身體任何一個部分。如果佢生長喺皮膚上邊，就屬於皮膚癌。咁睇翻個情況，投訴人咧係唔屬於惡性黑色素瘤皮膚癌嘅，所以佢唔符合早期癌症嘅定義，只可以得到早期惡性腫瘤嘅保障。於是乎咧，投訴人就向保險投訴局進行咗上訴啦。咁我哋俾3秒時間大家估下呢一個上訴結果成唔成功？投訴結果係唔成功㗎。咁關鍵咧就係癌症嘅定義。咁癌症嘅定義係點樣㗎？根據保單條款，癌症係指任何經組織學確診為惡性腫瘤，而且惡性細胞不受控制生長，同埋侵略其他組織，又或者經組織學病理報告證實為白血病、淋巴瘤或者肉瘤，而同時又清楚寫明癌症並非包括任何非黑色素瘤嘅皮膚癌。投訴委員會查閱咗醫療報告之後咧，確認咗隆突性皮膚纖維肉瘤咧係唔屬於惡性黑色素瘤皮膚癌，所以係唔符合保單內嘅癌症定義。投訴委員會最後裁定保險公司拒賠癌症危疾賠償，淨係賠早期惡性腫瘤保障嘅決定係合理嘅。如果想知多啲癌症嘅定義，歡迎留言 inbox 我哋。今集保險個案知多啲就講到呢度，下集見，拜拜。拜拜。